即係如果你自己屋企拍片呢，我覺得呢個係絕對需要嘅。大家好啊，呢一個呢，我覺得係今年我買到價錢最嚇親我一樣嘢，就係呢個支架嚇。咁其實支架呢，就冇乜特別嘅啦，最特別係個價錢。但我而家開箱俾大家睇下佢究竟咩料先。咁其實咧結構係非常簡單，淨係得呢4嚿嘢啫。但我想講咧，呢個底座都幾有份量嘅，所以應該都幾實淨嘅。嗱，話咁快咧就組裝完成啦。嗱，佢嘅伸縮高度咧係16至到24 cm 啊。我想講，如果你平時好似我咁樣拍片咧，呢嚿嘢真係幫到你好多啊！哇，你睇下方便到，仲可以拉長縮短，呢個位仲可以咁樣校角度，然後仲可以咁樣打橫。哇，呢嚿嘢咧我真係覺得超方便。呢嚿嘢你估下幾多錢？係100 yen 啊，連埋稅都係110 yen 啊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就算你冇用都要買㗎啦。毛阿傾呢嚿真係好好用，即係如果你自己屋企拍片咧，我覺得呢個係絕對需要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想買嘅話咧，記得係去邊度咧？就係去呢個地方 Can-Do。咁佢都好似 Daiso 咁啦，主要都係賣啲100 yen 嘅生活產品。咁但係呢一個架，我覺得佢暫時係我本年度最成功嘅收購。除咗咁樣打直打橫之外咧，佢最正嘅地方係仲可以咁樣向前傾，呢個真係緊要。100 yen 大佬。